早晨啊！呢度咧就係佢啲早餐嘅 menu 啦。不過我哋咧因為 book 咗佢房，所以有 free 早餐。我哋睇下咩食先。咁咧呢度係有飯啦。誒，佢唔似中國米嘅喎。跟住有菜啦。呢個係咩㗎？哦，牛啊！應該係嗰啲咖喱牛肉啲 friend 咁樣。跟住雞蛋，哇！呢個薯仔 ，potato with cheese 啊，哦！跟住呢個咧，哦，絲襪味茄汁豆湯嚟嘅原來，跟住炒飯啦，呢度就有粥腸粉，哦，即係中式嘢啦，係嘛？定粵式嘢啊？喂，炒飯。塞米仲有腸粉，好，我哋睇其他先。跟住呢度就係粉啦 ，OK。呢邊咧就印度餐多啲啦，啲炒飯啦，炒飯呢個豆好食。跟住咧，對面就係粥。哇！都幾多調味料嘅喎，鹹魚花生啊，咪係花生，呢個唔係鹹魚喎，哦，蒜頭、皮蛋、鹹蛋，呢個似麻婆豆腐喎，跟住呢個粥、粟米湯、白粥、粟米，呢種粟米湯，跟住呢度呢啲煎炸嘢。呢條大肉腸，如果早餐覺得 heavy 得滯咧，仲可以食麵包。仲有呢啲款，哇！呢度啲糖水都幾搞笑嘅喎，就咁放到。呢個係 coconut yogurt，呢個係唔肥 yogurt，呢個係麥皮，呢個係正常吧。哇！呢啲係牛油同牛油啊，好肥啊！早餐正常嘢啦，奶啦、豆漿、粟米片，跟住對面呢，沙律，跟住係 ham 芝士，仲有壽司。大概係夾咩呢？牛油果，仲有呢啲 pancake，同埋生果啊！呢度有法棍啊，不過係細支嘅法棍。呢個咩嚟㗎？蛋加肉、豉油、辣椒油，仲有就係呢個蛋啦。呢度仲有水吧嘅喎，我唔知前面飲緊咩咧，睇嚟係特色咖啡喎。喂，就係有呢啲人啊！咁我哋喺雪糕酒店啦，跟住坐高爾夫球車出嚟啦，出咗嚟之後咧就轉右手邊，咁我哋就飲咖啡。Go go go！出咗嚟之後咧，嗰度有啲越南人玩嗰啲篤波啦，跟住呢度抹沙叉，跟住有呢啲係法包。然之後咧，前面呢個位咧就係我哋睇嗰個比較出名啲嘅 coffee shop 啦。我哋試下先。好，就係呢個位行入去啦。佢仲有車出租添，可以租摩托車啦，同埋可以租私家車。應該研究下先。佢哋話咧呢度係唔使車牌都租得嘅喎。Oh my god！只要你識揸就得啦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食咩先。哇！椰林樹影啊，都幾靚啦，係咪？我覺得唔錯喎。揾個位坐低先。入邊都幾靚噶喎，唔錯唔錯。仲好多條錦鯉添喎，好似好玩咁喎。好，一個係芒果沙冰啊，一個呢就係呢個海鹽 cream 嘅咖啡咁樣。試下先。
果 hea 油，我覺得呢個真係 OK 唔錯。掛住成嘅一型添。佢呢個咧係雞粉咁樣啦，跟住呢啲菜咧係將嚟啲加落去，跟住有兩個醬俾你點咁樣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個湯底有啲味精湯底嘅感覺。不過 anyway 試下咧。我哋租咗架電單車，跟住係27萬，即係80蚊港紙左右啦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大世界 Go！ 好，我哋咧就揸咗架車嚟呢個富國大世界啦，咁啊唔使自己行嘅，部車行就可以噶啦。呢度環境都幾靚噶，如果啲人多就可以租啲高爾夫球車咁啊兜一個圈咁樣，但係幾錢佢應該要了解下先。我見好多呢款車喎，有好多唔同樣嘅喎，有啲靚仔啲嘅噃。我嚟到呢頭就唔使驚啦，周圍都係食嘅咯。我嗰邊就重建緊啦，而家我哋就兜入去望下先。呢度就係嗰啲 market 啊、food 啊、租車啊，乜都有啦，按摩都有啊，乜都齊啊！我哋嚟到呢個紅啤啤館啦，跟住妙思林嚟嘅喎，入去睇下先。不過咧，妙思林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 water taxi 啦，呢個我又係好想玩，等我睇下玩咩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坐呢個水上的士啦，佢叫貢多拉啊，我冇記錯係。我哋就坐呢個貢多拉去玩啊，咁啊都幾得意嘅，水上的士嘛 ，water taxi 啊。沿路嘅景都幾靚㗎噃。哇！呢個水上的士都幾靚係咪？但係我哋係 one way 嘅啫，前面就落線啦。冇問題啊！好，我哋咧又係租車，然後入油啦。咁今次咧睇下係自己入啊，定係人哋幫我哋入啦？5萬蚊，原來佢幫我哋入嘅。OK， 我哋入5萬蚊，然後就係佢幫我哋入啦。Google 帶咗我哋唔知行咗啲咩地方，好似融入咗人哋嘅生活咁樣啦。你睇下，橫街窄巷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嗰個睇冇火嗰個地方，但係咧 Google 帶咗我哋行一啲橫街窄巷咧，總之融入咗人哋生活咁樣啦。好多中文字喎，即係嗰啲廟宇基本都係中文字嘅喎。我哋揸車嚟到呢個 Ocean Beach Bar 啦，去睇呢個冇火火 ，Go Go Go！ 咦，又閂埋喎。唉，好啦，我哋購物先。Ocean Beach 咧，佢要10點鐘先有得冇火，我哋試下去另外一邊睇下先。我哋嚟到咗 Sunshine Beach 啦，我哋就嗌咗個卡邦尼意粉，佢要10點鐘先有得睇嗰個火舞表演，咁所以我哋食完都走噶啦，聽日再睇。如果你嚟呢度咧，唔好食意粉，個意粉係淥得太腍啦，係唔好食噶。仲衰過茶餐廳意粉，搞唔掂。嗌咗個 taco 啦，嗌咗個係夏威夷 pizza， 咁我哋又試下嗰度先。係靚嘅呢度。好，我哋食完啦，我覺得最好食就係 taco， 但係咧呢個 taco 要趁熱食。我哋去埋單先，睇下使唔使200幾蚊先。好，我哋埋單啦，而家係應該係994518蚊，俾錢錢。我哋買咗濾芯花灑嚟用咗1日就已經係咁嘅色啦，同埋已經塞咗啦。你睇下，睇唔睇到咧？佢已經塞咗，已經係去到用綠，即係出唔到水咁樣咯。Oh my god！